大家好，我係 Open。咁今日啲就直播啦。咁我哋就開始玩下，就係大家一齊打球啦。今日咧就快母親節啦，咁我哋就會有母親節氣球。就今日第一個就係深圳棒嘅，咁通常深圳棒咧就係會係 keep 多啲嗰啲深圳棒咯，keep 多啲嘅人力咯。唔食。就係呢啲啦。咁我哋就開始之前咧，我會介紹我啲筆，我啲 marker 筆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用，咁我哋一遲到都會用，我哋會介紹啲氣球工具啦。咁今日我想介紹呢個氣球點膠。氣球點膠咧就可能咧話，如果我哋咧收到啲氣球咧，係會送你一個咁嘅包裝。你估咩嚟嘅咧？咁我就氣球點膠嘅，就係呢個咧就係咧可以幫你哋，唔係嗰啲零食啊，千祈唔好吞落去啊！你打開咗咧係一卷嘢嚟嘅，咁咧通常咧我係買咗啲嘅，咁我就用住一個先。咁我就係氣球點膠咧，佢都有佢嘅功用嘅。係打開功能啦，打開咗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咁大卷嘅，佢會係有一卷咧就可以用一日都得。咁我就介紹啲筆啦，包括呢支係平時我用開嘅 Kuromi 嘅雙彈乜級筆啦，佢有雙頭嘅，一個頭就係一個頭，呢個都係個頭。咁就係一個尖頭啦。通常我都唔會用尖頭嘅，通常會 Suki， 即係 bust， 通常會 bust 嘅，就係個粗頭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做第二牌子。就都係尖頭 bus， 跟住就有係呢個 bus， 啲尖頭唔會用嘅，通常我哋都用少少油頭，然之後我係咁咯。今次喺拼多多咧就買咗一支黑色嘅，佢都係一支畫得到氣球嘅筆啦。佢係即係筆頭嚟嘅。然之後啡色，通常好少用呢隻啡色啊。有呢個啦，係咪有？
尖頭。然之後介紹咧，我曬之前咧，我係香港買咧就買咗 E1、1、2、3嚟呢啲。我通常玩氣球咧，但全部都係8嘅 ，OK， 8嘅8。依啲係貴啲啦，可能之前已經介紹過啦，行貨就介紹多次啦，叫做 Buzz 臭嘅柔性筆嚟嘅。咁呢啲咧係我哋需要用平時畫氣球啊，需要用到嘅氣球筆啊之類，放喺度先。咁咧，我今日咧開始之前咧，嘅訂閱我啦，同埋新聞度，仲有用除咗教士筆咧，氣球都介紹下啦。等先，收埋啲筆先。等陣嚇，氣球都可以介紹下嘅。咁其實用開咩氣球咧？有時用福特牌，有時用泰國牌，有時用雪太子牌。點解會不然咁用果咁？點解會不然咁？會變咁多牌咧？聽日晏晝就冇片拍嘅，聽朝早有片拍。等下先，倒機啊，係咪最機？好。咁呢筆我哋介紹完啦，放俾側邊先。今日開始之前咧，我哋都會同大家講下我哋需要啲咩氣球啦。第一個其實買咗一包咧，佢好得意嘅，佢係一個小太子牌，不過可以買單色，可以買雙色啦，譬如肉色。你唔可以買就肉色，嗰個色雙色就可能係肉色得幾條嘅，咁成路開我就用綠色啦，一就雪太子牌，仲有顏色啊，皮膚綠啊，太舊啦，唔係太舊，係太黐住我隻手。咁我就攤翻開咗先，我咪自己用啦 ，OK。最緊要佢係幫助你哋嘅氣球。然之後我哋都會用風車牌啦，風車牌咧通常我都會用依一個牌子嘅。咁風車牌咧通常咧。嗱，呢個就係360啦，360氣球啦，呢個肥啲同埋少啲嘅，仲有深深波啦，陣間我都會用深深波嘅，所以我油定一包出嚟先。我哋等嗰陣，因為我用翻手風先。因為我電風咧，就係風長條，個手風就風深深波之類嘅手風。開始之前咁就第一第二啦，好，咁我哋開始先。咁我哋咁今集咧就因為咧都係講咁耐咧，咁冇時間開始嘅。咁我就下集就教你哋深深波 ，OK。